大家好，我係郭文輝。小男人啊，小神仙都係80年代咧最受歡迎嘅電台節目啊。係啊，嗰陣我哋細個嗰陣時咧，時時會追住嚟聽㗎嘛，小神仙啊嘛，係嘛？真係那些年，我們一起追過的小神仙。那些年，我哋喺班房咧，一邊上堂，一邊就唔係打呢個手槍，係打緊呢個收音機。因為驚部收音機收得唔係太清。咁梗係要聽收音機啦。嗰陣仲未有卡拉 OK， 又未有電腦。啊係啊，嗰陣時 Steve Jobs 仲好 hungry， 仲好 foolish 添。咁啱喎，那些年咧就未有 iPhone 4S 嘅，就唔係嗰啲咩手機年代嚟㗎嘛。啊係啊，嗰陣時都未有陳冠希添。係啊，嗰陣我哋都好驚打騰嘅，因為啊係，嗰陣我哋兩個都係得16歲左右嘅啫。我哋都係靚模。係啊，嗰陣時我哋好中意着一啲特別嘅衫嘅。藤井郁嚟啊嘛，你係。好中意扮 Checkers 嘅藤井郁嚟啦，或者扮虎子隊啊咁樣。啊嗰陣時日本最紅，我記得係近藤真彥啊。而家日本最紅咧係加藤鷹，唔同㗎啦年代。啊你個個好熟佢咁樣喎。有啲兒童，我見阿榮啲即刻上網喺度抄㗎。search 羅家英個英啊。OK 榮啲啊。你唔會打個英字去 search 佢嘅，你打個加字先嘅。sorry。咁不如你教一教呢位阿榮啲姐嚇，老人家唔妖啊。喂，講起那些年咧，嗰陣時嗰啲 yen 啊，你記唔記得係1對3㗎，係嘛？3幾都有。依家啲 yen 係對1啊，10啊，問你驚未真係？但係咁，你嗰陣啲電台聽眾都仲會寫信俾啲電台 DJ 添。啊係，嗰陣時咧最紅咧就係廣播道，依家最紅咧就係廣東道。嗰陣我哋個事頭婆就英女王，而家我哋個老細就英文 B 嘛。係嗰陣時係英國字講㗎嘛，係嘛？嗰陣時嗰啲官咧個個講番話，記唔記得？而家啲官咧個個都講笑話。喂，咁你話嗰陣啊，阿唐生有冇諗過自己會選特首咧？嗰陣時啊，即係20幾30年前啊，30年係我唔知道有冇諗過選特首啊，但係我諗佢可能嗰陣時已經做緊啲課外活動啩。缺失緊。喂，唔好講阿唐英年啦，講翻那些年啦，好唔好啊？係咧。點咧？那些年咧，你係聽商台定港台㗎？你而家鬥緊邊份人工㗎？我想知。我聽緊翡翠台。阿媽唔俾睇電視嘅，開住阿爸喺度睇做功課，齋聽。哇，好慘啊！哎呀，鄭裕玲仲走去發 P 字啊！哎呀，但係俾睇齋聽。依家咧？依家又問我？依家我聽緊青春交響曲。不過上而家再聽好唔好啊？